啊，咁有網友亦都問一啲關於泰拳嘅問題，佢想學泰拳做個出色拳手，要注意啲乜嘢重點咧？學冇俾人打咯。就好似去街度等人揼你兩鑊先啊！咪學唔點樣唔俾人打到先？嗱，功夫最深奧咧就呢樣嘢啦。你學打人好易啫，啊直拳、抽拳、批踭、撞膝，咁你埋去實會有機會打到人㗎。做乜嘢啫？好啊！你點樣學到唔俾人打到咧？難啦！嗱，如果你想有機會做到出色拳手咧，你最緊要唔係去學打人，係學點樣唔俾人打到。即係點樣閃得夠快喎？係啊，要識閃，呢樣係。佢未喐你已經知㗎啦，或者你係擋到嘅，呢個就係心得嚟嘅。唔係真係學打人喎，你學點樣唔好俾人打到，呢個係心得。不過你再進一步，再點樣去？即係你打拳嘅職業咧，你唔會成世㗎嘛，你到時到收工啦，你嘅出路好窄嘅。你唯一咧就係做一個教練。我教人仲難學啦，點解教得到人咧？你自己打得好，未必代表你教到人。你唔好搞錯。嗱，好多譬如你比利足球皇帝，佢未必識教你踢波喎，因為個人嘅技術嚟啊嘛。佢教你都做唔到喎。所以教人咧，同埋你自己技術好咧係兩件事嚟嘅。所以你第一學打人就最易嘅，學唔俾人打咧又最難。到你將來再學去教人咧，就更加難。咁啊，呢個就係重點啦，要自己慢慢諗啦。嗱，今日